4EB Radio FM 98.1，星期日早晨廣播劇《生活色彩》，故事作者郭子維，編劇 Judy Chan、Jade Im， 製作及音響效果 Timothy Tay、Emily 曾，監製 Gordon Kwok， 聲音演出 Emily 曾、Gary Wong、Gordon Kwok、Jade Im、Judy Chan、Robert C、Timothy Tay。一個屬於澳洲布里斯本嘅溫馨小故事，一個平凡嘅華人家庭，因為有愛，令淡淡嘅日子泛起絲絲漣漪，為佢哋平凡嘅生活增添不少生活色彩。我叫陳廣生，係一個性格隨和、少說話多做嘢嘅人。20幾年前同太太詠琴移民嚟咗澳洲。喺香港我係一個業務經理，但係嚟咗澳洲之後，揾唔返類似嘅工作，只好喺本地經營一間小型嘅書報社，亦都好彩得到詠琴嘅支持，一齊打理，日子都過得平平穩穩，無憂無慮。我係何詠琴，同丈夫廣生移民咗嚟澳洲已經有20年啦。喺我嘅世界裏面，只有屋企同埋仔女係最重要嘅。每一日為咗管教2個仔女，勞心勞力，好彩有丈夫嘅支持，仔女亦都知道我對佢哋好嘅，錫佢哋嘅，但係亦都知道我對佢哋有要求，我唔係乜嘢都啱晒，只係阿仔家傑好孝順，好聽話，一直冇反叛我，但係阿女樂兒就有自己嘅諗法，可能我俾佢哋嘅唔係佢哋想要嘅呢。我叫陳家傑，喺澳洲出世同長大。由細到大，爹哋媽咪都好錫我㗎，而我亦都好聽佢哋話。媽咪好想我考入大學修讀醫科，我都冇令佢哋失望。仲有2年就畢業啦。我個妹成日笑我話我好悶，唔識得交際。其實冇所謂啦，我覺得做人真誠咪得咯。我叫陳樂兒，同阿哥一樣喺澳洲出世同長大，自細就好中意寫作，做小說作家係我嘅夢想嚟㗎。爹哋同阿哥都好支持我噶，但係媽咪就啱啱相反啦。我知道媽咪都好錫我，擔心我嘅前途，但我真係好想證明到俾媽咪睇我追求夢想嘅決心啊！我係程若飛，喺香港嚟嘅留學生。我對人同世界充滿住好奇，咩都想知、想試、想玩。有人話我世故進取，但係我覺得我應該堅持忠於自己。Hi， 我係 Jackie， 好細個就同爹哋媽咪過嚟澳洲住。我同家傑係中學同學，自細就中意音樂。我爹哋媽咪都好開通，所以喺大學揀咗讀音樂。樂兒，開門啦，一定係 Jackie 嚟啦。好啊，冇問題。Hello， 樂兒。Hello Jackie， 咦，若飛都到咗咯，入嚟啦。呢度都好方便，又唔難揾。阿傑呢？阿哥佢喺度幫緊爹哋手 set up 個 barbecue 爐啊。若飛，等我介紹我爹哋媽咪俾你識啊。Auntie 你好。你好啊，若飛，隨便坐啊，飲住啲嘢先啦。Auntie 你好。Jackie， 你好耐冇嚟探 Uncle 同 Auntie 喎，近來忙啲乜嘢啊？都係忙住啲 assignment 同埋夾下 band 咯。喂喂，爹哋話個 barbecue 爐準備好啦，可以拎啲嘢食出去燒啦。你哋幫手一人一碟攞嘢出去啊。阿傑啊，你攞埋啲凍飲品出去啦。參觀完你間屋都覺得澳洲啲屋好大啊，又有自己嘅花園，比起香港我真係好中意呢度嘅環境。你哋一家人好幸福啊！你都有咁嘅感覺啊？媽咪唔長氣嗰陣就幾好嘅。若飛，我帶你出去後院行下。Uncle 有冇乜嘢可以幫手㗎？哦，唔使啦，你同阿傑佢哋傾下啦。
啊，澳洲真係好特別喎，燒嘢食一個人搞掂晒，唔似得香港一人一支叉，自己顧自己咁。係啊，澳洲 barbecue 係地道嘅文化，傳統係男人負責燒嘢食，女人負責洗同切。我哋都係入鄉隨俗嘅啫，玩玩下又手落咗喎。Uncle， 咁可唔可以俾我試下？當然可以啦，燒烤爐係用 gas 嘅，所以好容易熟。你可以幾分鐘反一反，咁兩邊都可以燒得好靚噶。好似幾好玩咁喎。你就幫手燒住啲羊扒先，我就攞啲腸仔同蝦過去。若飛，你仲要唔要啤酒啊？好啊。Jackie 呢？唔好啦，我有一間要揸車啊，我飲汽水得噶啦。啱啦，年青人要小心揸車啊！大好青年，如果因為醉駕就唔好啦。好似傑仔咁，你讀書成績又好，人品又好，讀完醫科之後前途無可限量嘅，將來就會有好多女仔會中意你嘅，可以娶一個又賢淑又懂事嘅老婆。如果因為飲酒出事就無謂啦。媽咪，燒嘢食飲下啤酒好閒事啫，而且飲一罐半罐冇問題嘅，過一陣就散噶啦。若飛，你都幾叻女喎，一個人由香港嚟讀書，又識得照顧自己，又會講說話，交際能力又高，身邊一定好多人追你啦。媽咪，點解講埋呢啲嘢啊？詠琴，食件靚羊扒先啦，係你最中意嘅。樂兒，你依家讀緊 Fine Art 寫作課程點啊？有冇新作品？不如講俾我哋聽下。講起樂兒，好地地修讀乜嘢寫作課程呢？有專業又唔讀，本來可以讀 law 嘅課程又唔揀，走去讀 art 讀寫作，唔會有乜嘢作為噶。有幾多個作家可以有出名啊？將來都幾難揾工啊！點解又燒埋我嗰笪？Auntie， 寫作幾好啊，要好有創造力同埋分析力先可以寫小說噶。媽咪，點解你講極都唔明白我？真係冇你咁好氣啊！你睇，連啱啱認識我哋嘅若飛都咁支持我啊！樂兒，你咁樣同媽咪講嘢嘅咩？你咪又係講極都唔聽。哎呀，好似落雨咯，不如轉移陣地入屋裏邊食咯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嘿，Jackie， 幫手攞啲食物入屋啦。OK。喺昆士蘭呢個陽光之都，雖然成日都陽光普照，不過頭先呢場雨真係嚟得及時啦。小小單位不鋪張不奢華，從無金碧輝煌，然而甜蜜一室中滿掛。與你泡杯清茶，閒聊一些家常，原來無用每夜放煙花。淺淺的手捧碗滾燙熱湯，悄悄炮製那些簡單的飯菜，說說笑笑，你燙我洗一桶水，就這麼簡單。試問誰人都想找個家，找位愛人同去看浮華進化，過最美的炎夏。秋天悄然來到，門外掃水葉吧。想很多的奢華，從來金碧輝煌，部門暗湧經不起對話，有愛似可升華。抬頭一幅屋檐，猶如甜蜜了耀眼壁畫，到了歲晚一起打掃弄糕。
了聖誕，佈置家居的樂趣。我說勝過世界，拜我的權下，吃我的風沙。試問誰人都想找個家，找位愛人同去看浮華進化，過最美的炎夏，一起老年和我陪伴細數舊話。誰人都想找個家，交出愛來頑抗那人情退化，過最美的炎夏，冬天悄然來到，懷愛抱抱就令遊人彷彿歸了家，即使破殘寒舍，仍日滿美妙吧，最溫暖的家，只需我們同去。